你想對邊邊？你可以揀張凳坐。我對邊邊係啊，你想
咁你兩個自己包錢揼，你後邊你想坐啊？你想你表啊定我表啊？你想你，我坐我準備好。你想你表演定我表演？你表演啦，我表演係啊，你表演啦。可唔可以試一次？唔係啊，不如你除衫啦，有除一半。有啲多到喎。喂！凍親啊！嗱咁啊 ，OK， 咁你幫我揸住支咪。得。個動作係咁嘅，好簡單嘅，因為我之前有首歌就有一 part 嘅表演啦，就係咁嘅。佢哋兩個知嘅其實。你真係都幾難嘅喎。OK 㗎，都冇整親我整親你啊？冇。OK 嘅，係嘛？OK 嘅，咁你試下咯。我哋點睇？你兩個都係同事，我坐啊！你哋兩個都試下，我哋成日都試㗎呢啲。係啊，咁你表演俾人睇啊嘛，我想睇下。好少呢啲人睇呢啲。我睇你哋先，我知道一齊嘅。係啊。嗱，你教一教我先點樣嘅？嗱，咁樣好簡單。嗱，呢隻手其實要前少少，左手你撐喺度。係。呢度咧，呢隻手咧，呢隻手咧就嗱你。好啊，試下。你得嘅，我試下。你識威，我識咩？你好識㗎。好，我試一試先嚇。嚟交俾你啦。 OK。我哋俾掌聲先啊！喂，好落力嘅大家，俾掌聲。喂，咁呀？好啊，咁啊，峰峰你幫我揸住支咪先。得。我啲站成個飄到，我飛到，你等住。你得嘅。喂，我呢個角度睇呢個樣好好笑，點解覺得自己似鯉魚啊？冇玩啦。其實我喺度笑都停到，先睇到你就嚟反眼咁滯。你叫，喂，其實咧，今日咧，除咗我哋城寨四子，我哋九龍城寨都有啲屋企人嚟過，但係佢同我講話，我叫佢上台，佢就話佢要去廁所喎。邊個？我哋嘅導演鄭寶瑞導演，俾掌聲。喺邊？導演，放心啦，唔會叫你上台嘅。唔係，一定係叫佢上嚟。唔係，但係有啲嘢，但係有啲嘢要你幫手解答一下嘅。即係成日都有人問我哋四個，話究竟九龍城寨終章究竟幾時拍喎？喂，導演識玩嚟㗎。嗌下佢就答我，幾時啊？嗌下先啊！快啦，係啊，快，真係快。每次都係答佢次都係話快，不過係真係快，我知，係啦，真係快，真係快嘅，係我哋會操定啦，我哋一定要操定嚇，同埋希望到時真係所有嘅觀眾朋友記得戲院支持我哋，九龍城寨之終章。多謝各位兄弟，喂，咁我哋三個就先，有啲嘢要同我説。我已經
Yeah，nice。好啦，嗱，咁跟住咧，其實我哋三唔係四兄弟，唔係因為跟住咧，即係我想講你嘛，即係我哋三兄弟其實都知道，我哋其中一位兄弟咧，佢係今年做咗歌手嘅。係。係啊，咁做得歌手，咁咪咩？唱歌咯，跟唱歌啦，係嘛？好，唱歌，同埋子彤唱歌好好聽。你叫佢唱數碼暴龍，你叫佢唱定話佢似數碼暴龍啊？你叫唱唱數碼暴龍。可能啊，定係你要做馴獸師啊嘛你？走啦！我走先，走啦！你喂，我喺呢條坑度。你喂留翻子彤俾你啦嚇。好，俾啲掌聲，胡子彤。